減肥失敗 N 次，仲越減越肥。唔食冷餐收唔收到啊？每隔一時三刻嘅減磅就一定會啦。咁但係如果長期都係咁嘅話，你嘅脂肪就會積聚喺你身體度，代謝變差就會好難受噶啦。唔食澱粉質咧？一時三刻嘅減磅就一定會有，但係如果你長期唔食澱粉質咧，其實你係會引致便秘啦、甩頭髮啦、情緒暴躁好多嘅問題㗎。每日飲1 L 水夠唔夠啊？梗係唔夠啦，水梗係越飲越多越好啦。餐餐食80菜有冇用啊？一時三刻嘅減磅就一定會有㗎啦，咁但係就變相會缺乏油脂啦，皮膚會變差，同埋好容易會反彈嘅。每日行1萬步就瘦到？一時三刻嘅減磅都係會有嘅，咁但係如果你姿勢錯嘅話咧，會傷膝頭啦，同埋就會腿粗咯。食肉會唔會肥㗎？唔會，你要食適當嘅肉類先至可以增加你身體嘅蛋白質，但係就唔好食咁多肥肉咯。節食會唔會反彈？會㗎，節食係會反彈㗎，仲要反彈得好快，好難受得返㗎。咁你有咩計啊？跟我嚟啦！疏通淋巴，提升循環，30分鐘全面提升代謝率。清新30分鐘，一次過幫你去濕排毒，打通淋巴，提升循環。而家再送45分鐘壯陽分精，雙重排毒瘦身，即刻過嚟等我哋教你養生瘦身啦！